我哋都提過啦，退休嘅計劃啊，人生下半場。有啲人咧，人生下半場諗住退休就做人大嘅。我哋阿曾 Sir 啊，曾蔭權咧就應該都係鋪定路咧，希望點樣可以更上一層樓做我哋所謂國家領導人。咩叫國家領導人咧？逢親你做到咩常委咧，人大啦、政協常委，甚至更高一級叫做副主任啦咁樣。咁呢啲就叫國家級。但我哋永遠都企唔到喺城牆嗰邊㗎啦，因為我哋唔係中國出世啊嘛。唔係啊，呢個董建華企過㗎。董建華企過。企過。董建華唔係香港出世啊嘛。好威，唔係呢啲咧就係事實上咧就係我相信咧係好多香港愛國人士咧嘅夢寐以求或者個目標嚟嘅，就係企上，好似你所講，有一日我要企上城牆。係11嗰陣時，我企上去，你喺下邊望住我，咁我講就。咁點樣先可以企到上城牆咧？就係咧，你要喺人大同埋政協每年嘅會議裏面咧，你就要講一啲嘅説話，令到咧即係剝削香港人嘅利益咧，咁你就可以有機會。就唔一定剝削香港人利益嘅，只係啱阿爺聽。咁一定係剝削香港人利益，呢個一定㗎啦。中國極權政權之下咧，呢個政權同埋人民永遠為敵嘅，利益永遠為敵嘅，呢個基本嘅本質問題。唔係，但係其實共產黨相信呢樣嘢㗎，嗰個階級即係嗰個階級鬥爭係不嬲，呢個係佢理論嘅基礎嚟㗎嘛，係咪先？但係永遠得佢贏，唔係你贏㗎嘛。唔係，你好簡單啫嘛！你香港點解會搞5區公投？就會話俾阿爺話我哋又唔合乎基本法。唔係，係啊！到時今時今日咧，仍然講唔出我哋違反邊條基本法。但係事實上，呢個5區公投係一個好簡單嘅嘢，就係只不過投票一個補選，然後跟住咧藉此咧反映香港人嘅意見，就呢個咁嘅政改。喂，咁簡單，同埋啊，都唔得。其實即係中央政府睇下冰島啊，冰島咧全民投票公投啊，究竟同呢個英國啊同埋另一個國家嘅關係咧還唔還債啊？全民公投梗係唔還啦，傻咁啊！政府話我哋都會繼續傾下，即係嗱公投咧對政府決策係冇影響㗎，唔一定㗎，唔一定有影響㗎。事實上，你今次你話5區公投都好。好簡單啫嘛！如果你唔回應佢就冇事㗎啦，即係話你由香港政府以到中央政府，你唔回應佢就冇事㗎啦。喂，呢個係補選，係講完㗎啦，補選，咁你哋咪你哋自己講。即係其實就係好似麥兜個理論一樣，係嘛？即係你繼續喺度講公投，我繼續話普選，係啊，呢個係普選嚟嘅，呢個係啊，你對公投點睇？呢個係普選嚟嘅，普選啊，普選。唔係，呢個係補選嚟㗎，諗錯咗真係大件事啊！我心裏邊真係諗住係補選，係補選嚟嘅。你不斷企死呢個位都冇嘢拗㗎，係嘛？但係咧，你今次咧睇到啦，呢個咁啊人大政協啊，咩無論范徐麗泰啊，咩黃敏剛啊，諸如此類呢啲咁嘅人咧喺上面咧就不斷咧，你睇到佢唔係傳遞香港人嘅意見上去，佢飾演嘅角色咧係將阿爺。即係仲係要估阿爺，譬如話習近平出嚟講嘢，或者邊個中央領導人講嘢，譬如揾溫家寶出嚟講嘢之後咧，佢哋就會詮釋佢哋講咩㗎啦。因為咧，其實永遠中國領導人講得唔清楚嘅。係呢個係嘅中國領導人講嘢技巧。即係係好勁嘅藝術。跟住咧，圍繞喺佢身邊嘅背首詩俾你聽下先。人大啊、政協啦，就去詮釋佢所講嘅嘢。跟住邊個詮釋啱咧？唔重要，因為點解咧？佢哋呢啲嘅説話全唔係講俾阿爺聽嘅。係為咗一日咧可以企喺城樓上面。俯瞰平民咁樣。但係如果阿爺咧能夠不斷接受啲擦鞋仔啊嗰啲咁嘅人咧，可以上到更高嘅位咧，就係中國嘅禍害嚟嘅。好老實地，因為擦鞋嘅人唔等於係做到嘢㗎嘛。你話做到嘢就唔一定擦鞋㗎。唔係，通常我又要補充，擦鞋仔通常都做唔到嘢。如果做到嘢係唔使擦鞋嘅，即係唔使靠擦鞋嘅，即係你同我咁樣都永遠都係到最後都係俾人趕出嚟嘅。唔係，我哋永遠都入唔到嗰個城牆上面嗰度啊，除非有一日有人拉我上去，拱我落嚟嘅。呢個可能性不能抹殺。但係如果咁勁有出頭版啊，我覺得係咪先？即係而係只係不過係翻咗大陸唔見咗人失咗蹤嗰陣，就係基本上係我邊有咁重要啊？老實實咁，但係所以個情況就係我哋即係一班嘅人大係咪真係代表香港人咧？唔係喎，對唔住，即係大家唔好搞錯。人大唔係香港人選出嚟，又唔係代表香港嘅，佢係中國嘅一個嘅政制底下嘅人民大嘅代表。一年上去開一次會，話開會其實就聽，即係聽阿爺講乜嘢諸如此類，咁然後就開聲講翻俾香港人聽。即係呢個係佢嘅職能。政協就正受威脅㗎，即係佢自己本身都受威脅，講得嘢要好小心。如果講錯就連政協都冇得做㗎，咁所以即係唔係佢哋能夠做。有一次我喺香港嗰個嘅
攞咗個回鄉證，而家先講得香港攞回鄉證嗰個收翻嚟喎。收翻先算啦。咁啊就申請嘅時候，哇！我發覺有人打尖喎，我發覺咦，哇！咁長條龍點解唔揾多個 staff 出嚟㗎？你投訴原來冇用喎，我前面嗰陣大聲啊！投乜鬼數啊！呢度中國嚟㗎，你估呢度香港啊？我咪覺得旺角嚟㗎都有，你明唔明？跟住我頭啊，俾我嘅全國人大嘅朋友問佢：喂，呢單嘢咁點好啊？咁佢話：哦，咁有一個投訴機制嘅，你咪寫張意見書抌落個意見箱嗰度咯。咁我把鬼火，如果全國人大嘅答案就係咁，我話吓？咁啊你睇定係呢個嘅鄧小平睇啊？係冇人睇嘅。我話鄧小平睇啊，鄧小平講咗。係你咧，鄧小平睇啊！所以原來嗰個嘅人大咧，即係我都搞錯咗。人大政協你唔係幫我哋㗎嘛？你嘅電話打錯咗啦，打錯咗。人大我應該打中聯辦。咩電話都唔使打。嗱，人大政協不嬲嘅角色都唔係反映香港人嘅意見上去㗎啦。你今次呢個所謂政制改革呢件事，你都睇得出啦。你所有嘅聲音都係呢個人大政協咧，都係話俾香港人聽，乖啦，聽話啦。嗱，呢樣我成日講，乖同聽話唔緊要，但係你俾我講下嘢啫嘛，講下嘢都唔得，同埋乖同聽話都唔緊要，唔好死蠢啊嘛！咁你而家要我死蠢，我真係唔掂喎，不如毒啞我哋啦，咁樣係咪先？呢個情況，你毒啞我都會用死血書話俾你聽個情況，冇辦法，因為咧人大政協都唔係我哋選，咁跟住咧佢哋嘅功能咧都係要為阿爺講嘢，所以都係咩人去做咧？都係由於呢個角色嘅設定之下咧，你就知道咩人會去做呢位啦。係啊，真係自然咧，你因為想去嗰個位，所以你會做人大同埋政協，所以佢絕對唔係香港人代表。所以香港人代表咧，始終要由香港人選出嚟嘅，先至係可以真真正正成為香港人代表嘅。